好啦，又到星期六嘅晚上，歡迎大家收聽加拿大中文電台極速頻道 AM1470，喺星期六晚嘅午夜風鈴。好啦，望一望個鐘呢，已經係溫哥華嘅晚上11點啊，接近25分之際。喺直播室入邊咧都未試過咁熱鬧啊！點解呢？嘉欣今晚咧除咗係有我哋過去幾個禮拜都出現嘅3位主持，包括咗我梁思偉啊、葉榮光大師啊同埋杜廣勝之外呢，另外闊別咗我哋一輪啊，我哋嘅好朋友啊日本仔今日呢亦都突然之間出現噃。發達咯！多謝日本仔發達啦！係啊，點解發達法先？嗱咁啊，除咗日本仔之外呢，日本仔亦都咧就今日真係腳頭好啊！一翻嚟嘅時候呢，我哋多咗幾位嘅嘉賓朋友，咁亦都喺呢度呢係介紹下佢哋啦。佢哋一陣間上到嚟我哋直播室，當然就唔係坐喺度齋聽啦，就會現身說法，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哋個人嘅經歷。咁啊排名不分先後啊，包括咗有阿 May 啦，有阿 Johnny 啦，同埋阿 Sunny 嘅。咁啊，佢哋一陣間咧就會逐個同佢哋傾偈㗎啦嚇。呢個時候，葉大師，哇！你話即係點解咁高興咧？真係係啊，真係好難得啊！尤其是啲朋友啦，今日咧就喺長週末嘅時間裏邊嚟講咧，佢唔走去第二度咧，就走咗嚟呢度廣場咧，就影真係難得啦。咁啊，今日咧我就有兩樣嘢幾高興啦。第一樣嘢咧就好多朋友咧就問候啊日本仔啊。係多謝，歸隊啦。咁啊，日本仔話喂，佢走咗去邊度躲懶啊？咁佢又唔係躲懶嘅，佢做出去出邊做咗好多嘢㗎，同我哋出去揾好多外援翻嚟。係啊，咁啊真係好高興喺直播室裏邊咧，咁我都請到一位朋友咧，咁就係阿Sunny啦。咁啊講下Sunny河呢個背景先嚇。咁啊佢真係今晚好賞面，佢啊既然嚟到咧，佢又出錢出力。咁啊點解會咁樣講咧？原因咧，Sunny河咧佢就擁有咧響溫哥華區啦嚇，仲有一樣嘢嘅，仲有一樣嘢雜面哥病，佢除咗出錢出力，仲出埋老婆餅啊！一聽到老婆餅，我仲係幾打嘅老婆餅，我幾打嘅老婆，好犀利啊！分享啊！係啊，咁啊真係出錢出力啦！咁啊好榮幸能夠請到阿Sunny河啦，咁佢係金都機構裏邊嘅老闆啦。咁佢今晚咧就上嚟之餘咧，亦都係帶咗好多禮品上嚟送俾我哋大家聽眾朋友嘅。咁啊包括有20張嘅老婆餅 coupon 喎。一講到呢度咧就流晒口水啦。咁不講老婆餅啊，正宗嘅，正宗原樂老婆餅啊！咁啊Sunny就有一間係金都茶餐廳啦，亞歷山大啦，啲傳聞亦都最近開咗一間金都海鮮酒家。喂，好犀利喎！你嗰間海鮮酒家咧，日日排晒隊，我哋上去飲茶咧，俾下面好唔好啊？下次見到我日本仔嘅智叻係打蛇成棍架。喂，你哋下次去飲茶模仿日本仔得㗎啦，搣起隻眼得翻一條線啦。喂，弊啦！我知啊，大家自己人啊，聽日係咪？可能喺你門口好多人係咁嘅樣。係啊，真係啊！咁啊，好多謝晒Sunny嚇。嗱咁啊，Sunny嘅獎品咧，我哋下個禮拜咧就會安排咧喺呢一個節目當中送出。咁啊，繼續啦，今個禮拜裏邊當然咧，我哋都有獎品啦，就包括咗有中記嘅20蚊嘅 coupon。咁我哋係有兩份。前記定中記？前記嘅coupon。中記，唔好意思，嚇到中記啊！咁啊，中記係 Kingsway 嘅，喺 Kingsway 係中記嘅 coupon 係啦，中記。日本仔一翻嚟嚇到我，講元朗嘅金都老婆餅啊，係啲傳聞嘅，啲傳聞嘅老婆餅啊！咁啊，另外仲有咧係多維百老匯攝影器材行送出嚟嘅呢一個高解像400度嘅菲林3筒咧，我哋有2個名額啊！咁總之咧就係啲朋友一打通電話喺我哋第2部分啊，而講呢一個嘅佢嘅親身經歷或者佢嘅鬼故係好精彩嘅話咧，我哋葉大師就會評分。嗱，呢個責任交俾葉大師啊！我好使晒手，我做喎又。你走咗啊！而家我哋發炒嘅魷魚啊！又炒個魷魚。好啦，嗱，今日我哋既然咁多嘉賓咧，不如咁咧，我哋眾多男士之中咧，就得一位女士啦，就係阿 May 啦。咁阿 May，你係咪有啲咩想同我哋現身說法，講講你嘅經歷咧？未講之前咧，我又聽到阿葉大師講咧，佢話咧佢啲做咗風水呢一行咧，從未聽過阿 May講嗰啲經歷咧係咁恐怖嘅。係。咁啊，真係呢個好難得，因為今日咧我有個 party 啱撞啱阿 May 啦，咁啊同佢傾起上嚟，咁佢話：哇！佢話你個節目咧就非常之受歡迎啊！佢話我啲朋友咧個禮拜6啦，度都唔去啊！佢話匿埋喺屋企聽咁樣，咁佢話咧，佢話我講一樣真嘢俾你聽啦，咁我一聽之下咧，哇！呢個經歷真係啊好難得，因為我從事咗咁耐裏邊經歷咁多咧，我都未見過有啲咁樣嘅親身經歷，咁倒不如咧由阿 May 姐咧就上嚟咧就現身說法講一講佢自己嘅親身經歷。好啦，到你開聲啦，May。好，嗰陣時咧我就係9至10歲到啦，咁即係我相信你哋大家都好多時聽到話咩叫上身嗰啲咁嘅嘢。頭先我食飯就問阿葉大師，我就話
上身之我自己親眼見，因為嗰陣時係我婆婆咧就上我媽媽身嘅咁。咁就本來我婆婆咧就係我睇住佢都係即係我好細個時睇住佢都過身嘅，咁啊即係有咁嘅婆婆。咁佢上我媽媽身嘅時候咧就喺半夜，咁我哋屋企人咧根本上係見過啊，媽媽咧就係隻眼好陰嘅，佢睇到好多嗰啲鬼嘅嘢，佢就唔出聲嘅啫。咁佢就嗰晚就好零舍，因為佢好夜，咁啲人就我哋啲家人啊，啲工人就叫醒晒我哋話阿婆婆嚟啦咁。咁我哋就圍住媽媽張床咁啊睇住啦。爸爸咧嗰陣時就係喺度瞓喺度，媽媽就係挨咗喺度，隻眼即係眨眨下咁，即係眼蒙蒙咁嘅。我就記得好清楚。即係好似電影嗰啲神婆。係直情嗰啲神婆上身去問米嗰啲，真係佢又冇震，佢隻眼係就眨眉眨眼咁嘅。咁我爸爸咧就知道我哋要翻學，咁就亦都唔想我啲細路哥咁夜起身，即係瞓得唔好。咁佢就喺度即係話佢哋。譬如傻啦，媽媽發口夢添嘛，你哋快啲去瞓啦，唔好企喺樹啦咁。點知咧，媽媽咧就嗰隻左手，爸爸係瞓喺佢嗰個左邊嘅，佢就拍下我爸爸一下，咁佢就我婆婆係咁叫我爸爸嘅，佢係文芳，佢話係我嚟嘅乜？你話發得口夢啊咁，爸爸即刻驚到咧就唔敢出聲，咁我就即係睇到嘅。咁其實上咧就老人家即係我公都好興上我媽身，咁啊呢啲都唔出奇。有一次就好奇怪一樣咧，就係我一個16歲嘅哥哥，嗰陣時我都係90歲，即係9歲10歲到咯。哥哥大我6年㗎，佢係牛黃頭嚟㗎，就牛黃頭都好緊要㗎。咁點知嗰次佢係病，佢就係嗰啲喉嚨發炎就病，咁佢就瞓喺我嗰張床，嗰張床係都幾闊㗎，就床附近咧就有一隻窗，嗰時係大熱天時，咁佢就瞓喺度。忽然之間咧，就屋企啲人就睇到啲動靜嘅，嗱嗱聲就話：咦，又唔知邊個嚟啦咁。咁我哋個個就恐到埋去。咁我就好清楚記得咧，就嗰陣時咧就我有姐姐咧就係大我10年嘅，咁佢咧就係20歲咁上下，佢就亦都係拍緊拖㗎。咁佢就見慣呢啲，佢就好知道，就問佢你係邊個？咁佢就係即係話我係阿大咁。咁阿大嘅意思當時係我哋嗰個阿婆自己稱自己做阿大嘅。咁最奇怪，因為我哥哥係黃頭嚟嘅，咁但係佢咧把聲係即係冇能真係細晒變晒，亦都唔係女人聲，亦都係佢自己原聲，但係就軟成個聲軟㗎。咁嗰時候咧就，咁我姐姐問佢上嚟係做咩事，咁佢原來咧就我婆婆咧就生前有一件事，我哋細個都唔知嘅。原來佢嗰陣時咧就有一笪樓，就喺舊嘅古老唐式樓係4層嘅香港喺九龍。咁佢咧就生前咧就本來立張遺囑咧就話俾1層我媽媽，其餘3層咧就俾我媽媽個哥哥嘅。咁原來咧就到佢就嚟病得好緊要時候咧，我嗰個舅母咧就想攞晒啲物業就霸晒，就揾個人咧就孭婆婆去嗰律師樓度簽咗個名，就全層樓都俾晒我嗰個舅父，全棟樓俾晒舅父。好似做戲有嘅啫呢啲。咁啊係即係做，咁我變我媽媽咧個心就好唔憤，就知道即係呢層樓應該係佢。嗰陣時我哋屋企都幾窮，爸爸係教書先生，咁變嗰層樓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幫助。變又冇咗，我媽媽就好嬲，但媽媽就 keep 住嗰張遺囑喺度。竟然我婆婆咧就話：我今次就係為呢件事嚟。佢話我申請咗好耐㗎。佢話我就係為呢件事申請咗上嚟。佢話我係好難得上到嚟，係15分。咁我家姐就話：你可以上嚟幾耐啊，婆婆？佢話15分鐘咁。跟住佢就話係啊，佢就話咧我喺下邊咧俾阿公鬧。咁我公咧原來咧就係我媽媽做女時已經過身㗎啦，好錫我媽媽㗎。咁嗰陣時媽媽已經有幾個仔女㗎啦，咁咪即係等於咧即係好多年之後，佢話我公仲攞去俾阿公鬧，話我唔公道，點解唔俾我層樓我個女咁？咁佢就話我呢次上嚟咧就希望咧，即係佢個媽媽做阿平嘅，佢叫阿平咧你唔好再恨呢層樓啦，你燒翻張遺囑俾我啊咁。咁我仲記得我家姐，我跟住我家姐就話15分鐘即刻佢就走出去聽，因為嗰時嗰個附近係完全冇鐘㗎，就走出去聽，睇到嗰時係5點15分，就佢就唔出聲翻咗入去，咁就同我婆婆繼續傾偈。咁啊傾偈嗰時大熱天時咧，就我哥哥當然係即係飆晒汗呢個身，咁我家姐就揾條毛巾輕輕幫佢抹一抹嗰啲汗。點到婆婆就話：嘿，做咩你打我啊咁？咁我家姐話：我唔係打你，我幫你抹汗啊！佢話點會抹汗啊？佢話我好凍啊！佢話你呢度就隻窗，點解你唔閂埋佢啊？咁我就閂埋隻窗。
咁就一路同佢傾偈。咁變咗嗰陣時咧，就家姐就問佢好多嘅嘢，佢都喺度講。即係盡量喺15分鐘之內咧，就盡量去問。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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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咁但係我哋唔識驚，因為我哋細個都見慣㗎啦。咁我婆婆都仲話，佢話咧其實上嗰時我係住頂樓有天台，即係有個亭台嘅頂樓4樓舊唐樓。佢話咧，你哋，佢話我好難入得嚟㗎。佢話不如你哋裝個土地俾我第時可以入嚟啊！好多時候我喺個天台出邊見到你成家人坐度食飯，好開心。雖然你哋即係環境唔係咁好，但係見你食得好開心咁。即係我諗嗰個嗰個過程好得意，同埋咧，你頭先講俾我聽，仲有一樣嘢得意嘅咧，就係話你個家姐咧，當時拍緊拖咧，同一個男仔咧，咁佢就問嗰個阿婆啊嘛，即係上咗身個哥哥，即係實在係有個婆啦，咁問阿婆咁啊究竟嗰個男仔好唔好啊？咁嗰個男仔話咧。嗰個你個婆話咧，咁佢話呢個男仔幾好㗎，我知道邊一個係咪上一次搣菩提子俾我食嗰個啊咁樣。係啊，因為點解咧？搣菩提子件事咧，只係我家姐同我呢個而家嘅姐夫知嘅啫，冇人知㗎。你而家嘅姐夫就係嗰個啦，佢話佢幾好。係啊，佢就話佢好好，佢話你搞得俾佢，當然你好幸福㗎咁。咁佢仲話到第時你過文定咧，你哋嗰啲嫁女餅咧，你擺幾個喺我個神位嗰度啦咁。哇！你話呢啲嘢幾得意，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咁佢因為佢爭家產咧，咁佢要係澄清呢件事咧，阿婆咧就專登申請上嚟，係喺15分鐘，係只有15分鐘時間咧，就將個事情交代清楚俾佢。咁再吩咐咧，佢個媽咧就佢話不如你將個遺產燒咗，或者遺囑燒咗佢啦。佢話你唔需要行呢啲㗎，將來嚟講咧，你一仔大女大咧，就係個會好叻㗎。咁仲有一樣嘢啦，咁佢問咧。因為你哋當時嚟講係最關心係呢個牛黃頭哥哥啊嘛，呢個牛黃頭哥哥將來會點啊？咁你估佢話咩咧？咁佢話呢個哥哥咧就將來嚟講向北行㗎，佢會近水㗎。咁原來咧後來咧，你個哥哥嗰陣時仲讀緊書，成長咗之後咧做乜嘢咧？就做到水警。做咗水警咁你幾得意啊？走咗去廣州啊！廣西喺北邊，應該係北邊啦，係嘛？都算係啊。香港嗰邊。咁你係呢樣幾神奇？咁仲有一樣嘢咧，嗰個遺產咧，嗰張遺囑咧。因為佢個媽唔憤氣啦，咁仍然仲 keep 喺度嘅。而家仲喺度，媽媽同我家姐同我呢個家姐講，佢話將來我如果過咗身咧，你喺我墳前燒咗呢張嘢俾我啦咁。哇！咁媽媽係好唔憤咧，嗰陣時我哋環境真係唔係咁好啊嘛。不可思議啊！不可思議啊！你話呢個世界上咧，就所以話你唔好以為暗室虧身咧就係神光如現，你唔好以為咧有冇人睇到嘅嘢咧就冇人知。真係有啊！原來下邊咧一樣係。會知道啲，而且上嚟咧就講翻晒呢啲咁嘅事。係啊，亦都仲要所謂舉頭三尺有神，就係咁樣嚟啦。好多謝阿 May，thank you。係啦，咁亦都多謝葉大師嘅補充，因為咧有陣時即係上嚟電台裏邊咧，我見到阿 May 好緊張，因為葉大師咧就有啲聽過晒之後即時咧將我哋嗰啲問題解答咗。係啊，好啦，好定啦，阿 May 都。多謝阿 May。嗱咁跟住又睇下另一位朋友定唔定啦？日本仔，我知你有好多古仔㗎。唔俾你講住，梗係啦！即係你聽我杜講醒，佢都未人出個聲，坐埋一邊咁啊！杜講醒，有料到人後世制啊！係咁，我哋出聲啦！你真係你坐遠少少啊！你坐遠少少，唔好講嘢。講嘅要排隊擔凳仔。係啦，咁啊當然啦，我哋有啲客席嘅嘉賓一定係由佢哋講先㗎嘛。好啦，第二位邊位？咁啊，就 Johnny 啦。Johnny 啦。你好，大家好。Johnny 啊，你自己本身嘅經歷係你自己啊，定係你朋友講俾你聽？係我自己嘅。咁樣呢個就我相信大家一般聽到啲比較神怪嘅嘢，都係夜晚發生嘅多，即係嗰個氣温啊，或者係嗰個靈界啊。但係我呢個比較特別啲就係喺日頭就好好天氣。咁講翻其實大概係20年前到啦。咁嗰陣時香港嘅沙田澎福公園馬場，即係沙田馬場嘅澎福公園就啱開。咁我嗰次喺香港就假期咁，同我太太同我女就去呢個公園度玩啊，咁食下野餐。我好記得清楚就係我哋去一個，佢哋其中有啲咁嘅大概細細咁嘅水塘仔咧，就好似湖咁樣。咁我哋就喺一個湖嗰啲水塘水池邊啦，好似咁就係啲周圍啲樹遮住嘅，咁喺度玩咁。咁突然間咧，我望見到喺我側邊咧有個細路女，咁就群好細路女，大概我諗係都係3、4歲度。係凌空好似有人抱住佢咁樣嘅，係
係即係10幾尺高到17、8尺高嘅，即係個大人舉高個頭咁樣。係啦，即係其實可以咁講過咗打咁樣啦。係有抱佢好似一個坐嘅形式，我真係好似即係我嘅係抱住喺前面咁樣，就凌空一飛咗出個水池中心，即係離岸成10幾尺，即係個細路仔冇可能跳到，佢個形態完全唔係跳嘅，係有人捧住咁係砰一啲咗。咁當然嗰陣時我即係睇到。可以講唔識驚，同埋我哋基本上我就唔驚呢啲嘢。咁我都想衝過去救。咁呢一支喺同一時間喺個樹叢後邊，我相信可能佢家人都衝咗個男人出嚟咧，就撲落水度救佢。咁但係好怪咧，一路都冇人嗌嘅，即係唔會有人嗌聲。我相信可能係佢哋嗰家人咧已經即係有啲咁嘅經歷啦。即係變好似佢哋反而唔係好驚。咁啊，落去最後尾都救翻細路女上，咁我喺岸邊咁啊同佢拖嚟。咁呢樣我覺得就係有好時呢啲咩幾奇異嘅嘢咧，未必一定係夜晚先發生。咁當然我仲有其他一兩個係都係親戚經歷，就喺夜晚發生。同埋有一啲我唔明白咧，你話佢頭先嗰家人咧係又經常發生係即係嗰個唔係我呢個我估計佢哋，我相信因為佢哋翻上去，因為太耐成20年前。咁但係即係睇佢以我記得佢哋嗰個神態同埋你即係言談之間咧，都係識得㗎，甚至乎係家人嚟嘅。即係佢抱上嚟嗰個女真係一個人嚟嘅。係唔係即係我哋睇到佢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譬如掟啲嘢出嚟，嗰個形態係唔同㗎嘛。嗰個就咧係同埋唔係好，即係一個比較慢啲嘅速度，係好似我咁，譬如好似人抱住凌空咁樣出隊，跟住放手跌咗落去。係咁樣，咁我覺得特別我就係好似頭先講啦，通常呢啲嘢都係喺夜晚啊，成咁嗰個係好陽光嘅，可以咁講。不過尾姐頭先嗰個故事咧，都係晚黑係5點鐘15分嗰時發生，其實都即係黃昏都未。下晝㗎，下晝5點3。哇！咁其實有陣時都唔好以為日頭冇嘢啊，大家。日頭嘢可能仲勁啊，未定。好開心時咪冇事咯。好嘅，多謝 Johnny，稍時休息先嚇。咁啊，跟住咧，當然我哋今日真係嘉賓多啊。係啊。咁啊，又要輪到阿 Sunny 啦。Sunny 本身你自己嘅經歷咧，呢一個係個人經歷嚟嘅。哦，係啊，正話講嗰啲又聽起嚟個個都好毛骨悚然。我呢個係比較開心啲嘅。好啊，開心鬼係嘛？咁啊，又話説咧，又話説真係細路仔嗰陣時就差唔多係好細啦，咁啊都係幾歲啦。咁啊，又係講啦，帶咗元朗老婆餅過嚟，我哋講下元朗啊溫情嘅鬼故啊。係啊，咁啊元朗咧，我哋有間舊鋪，一間好古舊嘅鋪頭嚟㗎。元朗大馬路嗰度。冇錯啦，元朗大馬路嗰度。僆仔成日去㗎啦。係啊，咁啊。識你啦，我識。不過我嗰時都見到一啲眼蒙蒙地㗎，都有印象。咁啊，原來你喺元朗做僆仔㗎？我唔係入單入去㗎嘛。有元朗去買老婆餅，可能會撞。好啦，幫咗你啦，咁就係咁樣。咁啊，我記得有個年紀好大嘅夥計咧，我哋叫阿坦白嘅。咁啊，佢係幫我哋好耐手，差唔多係差唔多下半世咧，都係幫我哋鋪頭入邊咧係做工嘅。咁啊，有一日啦，佢年紀都好大嘅，我年紀好大。我哋間屋入邊咧，間鋪啊，所謂間鋪入邊咧有個閣樓㗎。咁啊，佢喺閣樓嗰度去咗世，咁啊都係好安詳嘅。咁啊。細路仔咧，就好似我而家見到個細路仔咧，個玻璃窗我都係大約咁細個到嘅啫，嗰陣我就唔知咩事嘅。咁啊去咗世啦，咁啊或者係同佢處理咗啊，上咗山啊，各方面嘅嘢。咁咧，其實就係每日都發生嘅。點樣發生咧？咁啊有人講話朝頭早，有人講夜晚，佢好準時嘅，大約係7點鐘到咧。咁我哋咧夜晚嚟嘅，但係朝頭早7點鐘我就唔喺度啦。咁啊，大家嚟自開咗，唔係想暫亂你嗰個病嗰個坦白平時幾點鐘翻工，係咪晚黑7點零鐘翻工先？佢咁嘅，佢係住喺我哋鋪頭個閣樓嘅。佢做乜嘢嘅？咁啊，整餅。佢唔係我哋嗰陣時係有間五金鋪嘅，咁啊幫我哋有時去貨啊送下貨啊咁啊做下雜工咁樣啦。佢大約有個習慣就7點鐘㗎啦，晚黑㗎啦。咁啊又喺個閣樓嗰度咧。就行落嚟㗎啦，就算佢去咗都好啦，佢都係照行落嚟。係咯，咁啊細路仔啊唔知啊，我哋間鋪嗰陣時元朗有好多老鼠啊，嗰時我哋真係唔知佢咁樣行落嚟。咁啊行落嚟嘅呢條樓梯聲咧，
就喺上邊行落嚟，噔，咁啊樓梯有一個轉彎角，咁啊略為停一停之後咧，再噔落嚟。細路仔老鼠多啊，上去捉老鼠啦，係啊，咁啊我走條樓梯嗰度咧，就幫手蹬埋一份嘅。哦。啊，如果係有老鼠咧，就應該啲老鼠都會走啊，但係好準時噶啦。咁啊都係咁樣咧，喺佢身邊嗰度有陣風經過咗之後咧，繼住係咁樣好慢腳步咁蹬落嚟咧，就去咗鋪尾嗰度。鋪尾嗰度咧，我哋入邊咧就會有個廚房嘅，咁啊有個花灑嘅，咁啊佢老人家就好中意咧，就係喺嗰度煮嘢食，咁啊跟住咧就沖個涼咁嘅。咁啊跟住嚟講咧，我哋啲砧板咧，我嗰時就冇咗去廚房噶啦，我都遠咧，因為比較鋪頭鋪尾，我聽到咧個廚房個砧板咧就會點咧，本來凍喺度啊，次次都好準時，每日都係咁噶，大約係佢行得慢啊，大約係分零2分鐘先到去鋪尾嘅，跟住個砧板啪一聲爆落嚟，跟住煲餐都叮叮單單咁樣，咁啊過得咁上下咧，咁啊開翻晒聲啦，打咁樣，好啦，做完之後咧就大約半個鐘頭到咧，咁啊又係條樓梯嗰度咧，無樓梯嗰度又蹬翻上閣樓，咁樣冇乜嘢啦，呢個係開心嘅，佢中心。住幾耐？啊，直至間鋪拆咗。哇！過程係幾耐到啊？成日都係咁噶。哇！咁你哋師兄見慣㗎啦。師兄，如果照你咁講嚟咧，呢個坦白真係前世欠咗你哋，死咗冇人工收都仲要你做嘅陰公。唔係啊，可能溫馨啊，都係點咧？都係唔捨得嗰個竇喺上。不過我想我當係個溫馨。伙計對得好啊！呢樣嘢就。哦，係。不過其實真係咁樣講法都幾得意啊！係啊，即係一個人嘅個靈魂咧，仲係停留喺嗰個空間嗰度啊！有冇咁嘅可能咧？大師絕對有咁嘅可能，所以咧我成日叫日本仔咧唔好成日咧細神石完咧，佢話今世咧就幫唔到你寫，下世咧我話做牛做馬都有幫你手。咁啊呢個説話好容易應驗嘅喎，呢個。我成日同我太太講啊，呢一世咧你做多啲啊，唔緊要㗎，下世咧我幫翻你，係嘛？你點知啊？你未做哇！啲大師講啊嘛，而家有效證實咗啦。咁啊，每句説話嚟講可以做少啲啊嘛，所以老婆永遠都係萬歲啊！好嗱，咁啊日本仔到你啦，你啊一路喺度咧側邊喺度撥火啊，搞震啊嗱。我唔係撥火，其實咧我就好尊重阿杜廣正。你唔使尊重我啊，今日你尊重你自己啊。佢有好多三藩市嘅鬼故啊。係啊係。咁啊唔係喺三藩市發生嘅，就直情頭先咧，我哋晏晝記唔記得我哋喺香港姐中心咧，咁啊同阿 Simon 咧，咁啊做司儀啊嘛，杜艷明嗰個咩勁咩啊，極速咩啊叫做？得啦，極速力講嘅。係啦，極速講極速力啊！咁咧就我走嗰陣時咧，就啱咧就有位女士啊嗌住我，唉，官仔你今日要做節目啊？咁我話係我今日做節目啊。佢話我講一個都唔知係咪靈界嘅嘢，咁係關於一種宗教嘅嘢。咁啊又等我講完嗰個故事先請教葉大師啦。咁佢話俾我聽咧，佢咧就喺溫哥華發生嘅。咁係溫哥華都係有一笪地方咧就有種教啊，咁我唔知可唔可以方便講出嚟？係日本教啊？唔係，咁咧就係一種，係啊，講係一種教。咁佢咧就去呢種教咧，佢又冇心嘅，原因咧佢識得一個朋友，嗰個朋友就成日嗌佢喂嚟呢個教啦咁，咁佢咁啊好啦，咁啊去信教都係冇壞啊，咁啊走去跟呢個朋友去到嗰笪地方，咁啊佢入教嘅儀式咧就係喺個唔知眉心嗰度攞啲紅嘢咁點一點嘅。咁啊點一點咧去報名，嗰啲入去嗰個教咧，佢就好得意喎。咁啊食齋嘅，即係做完嗰個法事咧，咁啊食素嘅。食素嘅時候咧，咁就會問佢咧攞低嗰啲時辰八字嘅。咁啊我都未聽過有種教又係要攞埋個時辰八字。咁佢既然跟個朋友去嘅，咁啊好啦，咁啊俾埋佢自己嘅時辰八字。咁啊去得2-3次，因為佢屋企自己又有細路仔湊啦，佢話俾我聽。咁就去咗一段時間冇去，咁啊冇去咧就嗰個教主咧就成日打電話俾佢，成日打電話俾佢就話：喂，你好耐都冇嚟咯喎咁樣。咁佢去食齋嗰陣時都係隨緣落座咧，即係唔係話涉及金錢嗰啲嘢嘅。咁啊佢就話我忙啊冇去，咁啊呢件事係不了了之。咁啊時隔咗3幾個月之後咧，佢好奇怪喺屋企咧就成日發生啲事，咁啊點樣事咧？有一日突然間電話響，咁佢好自然起身咧就行埋個電話度聽電話。佢失冇好普通喺屋企鋪地氈，佢話俾我聽就，佢行下咧佢成個並棒，好似後邊有種
氣體啊，谷佢成個趴咗喺個電話嗰度嘅。咁啊嗰啲電話打嚟係普通人打嚟嘅啫，就唔當一回事。咁佢都冇乜嘢啦咁樣。而事者咧就一個月咧就幾乎發生一兩次都係呢啲咁嘅事㗎啦。咁佢都好奇怪，咁又冇理到佢。咁啊誰不知有一次咧，佢哋成家人揸車去玩，去玩咧就遇咗一種交通意外，佢自己架車咧就俾兩架車夾到三文治。成架車扁晒，但係咧佢好彩，佢成家人都冇事。咁佢覺得咦好奇怪喎，點解會有啲咁特別嘅事發生咧？咁佢就請教咗啲法師啊，將呢個過程咁啊講俾法師聽。咁個法師啊問佢啦，啲話你有冇啲事情有啲乜嘢啊咁樣？佢諗下係喎，我之前就去過去過呢啲地方，咁啊之後我冇去，咁個教主啊成日打電話俾我，咁佢話咦？咁有啲咩做咗？咁佢話冇嘢啊，咁啊入教咪又，但係好奇怪一樣嘢，佢自己都覺得奇怪。問咗我啲時辰八字，咁個法師話可能就係呢樣嘢咧，咁啊幫佢咧做咗一場法事咧。佢在山㗎，啲唔係話大家利是嗰啲做法事喎，在山幫佢做咗呢啲嘢之後咧，好奇怪。經過呢件事之後咧，佢就相安無事。咁我好奇怪一樣嘢，咁啊啲有咩教係可以要攞個時辰八字嘅咧，葉大師？咁啊，通常嚟講咧，我相信好多教都會有機會攞時辰八字嘅。咁譬如我哋中國所熟悉嘅茅山咧，要攞時辰八字啦，因為要入教都要攞嘅。要嘅，要寫佢個即係品上去天壇啊，將佢寫咗喺個奏表嗰度啦。咁樣嗱，呢個第一種咧，第二種咧，你所謂教主咧，我懷疑你所講嘅係咪所謂叫做點師？因為如果係點師咧，係屬於另外一種教嘅。另外一種教咁就嗰個教咧就俾人一個感覺咧就好神秘，一入到去裏邊嚟講咧，咁佢就猛成廿人啊，10幾個人圍住一個人，咁咧就係話講好多道理俾你聽啊，咁你問佢咁我信奉嗰個咩神啊，咁佢就乜都唔準講嘅，你信完後信完前你都唔準講，咁你入到嚟咧就喺個帳幕後邊，咁咧就做過一輪嘅儀式之後咧，咁你就叫做入教咁。咁就係即使親如咧，就父母兄弟姊妹咧，你都唔可以講喺個幕後邊咧就做過咩嘢，即唔可以話俾人知，唔可以人講嘅。係啊，我喺度又再補充少少。咁唔知係咪你所講嗰個教咧？係啦，我有少少補充咧，佢話佢當時話俾我聽咧，佢話佢入到去咧，佢唔係淨係一種神啊，佢好多㗎啲，譬如話咩齊天大聖啊，又好多種係唔同嘅佛像嗰度，佢話嗰個教就係咁樣啦。咁呢樣嘢就我暫時都唔知道嘅邊一個，因為唔清楚咧，即係你講嘅資料真係唔係好明朗交代到啦。咁我相信會同茅山嗰方面有些少關係。相似啦，又相類似啦。咁其實你話做法事係真係咪話生人都可以做咧？可以做。喺個節目度聽你講好多次咧，就話死人啲大家利是啊咁可以做啊。嗱，你話講生人可以做咧，咁我頭先係聽阿 May 咧就講過，就有一個同佢個媽咪有關嗰度，又係咁，又係講生人做啦咁樣。不如我講一半，你講一半啦，好嘛？咁阿 May 個媽咪咧就係嗰陣時咧就係好貧苦嗰度時間出生嘅，即係一個細路仔咧。就死咗老公之後咧，就帶幾個細路女成長啊，7個係咪？7姊妹？唔係我講係我爸爸有個師傅同埋老師同埋師母。咁個老師咧就佢哋冇細路哥，個老師咧就死咗，就剩翻佢寡母婆一個人。咁佢就變咗即係又好苦啦。咁我爸爸咧就同媽媽都好好心，就收留咗佢。咁所以雖然我哋嗰陣時咧。叫做嗰陣時係得5個細路哥，我同我哥都未出世嘅。咁嗰陣時佢哋都收養埋我哋呢個師母，咁咧就養埋佢。咁呢個師母咧就因為佢係冇兒冇女啦，所以變咗佢覺得即係好似即係寄人籬下咁，但係佢都覺得好即係好多謝我爸爸媽媽收留佢。咁就點知咧就我媽媽咧就有一次就大病得好緊要，就病到咧真係死咁滯㗎啦。咁就嗰陣時嗰個年代咧，如果嗱嗰啲屋企人諗住就嚟死啊，將佢抬出廳㗎。抬出廳就瞓咧嗰啲板床，咁就差不多即係等你唔好喺房度死咁樣。我媽媽已經去到出廳㗎啦。咁點解去醫院㗎？嗰陣時嗰陣時唔係咁興㗎，嗰陣時係好多年戰前添啊，我哥哥未出世戰前嚟㗎。咁佢就喺廳嗰度瞓就等死㗎啦。咁亦都係準備佢會死。咁點知咧就我就聽講話呢個師母咧就好虔誠拜佛㗎。咁佢有一次佢直情唔知點樣，佢直情開壇作法。
咁就原來佢就話咧，即係佢即係覺得好，即係好多謝我哋家人睇住我媽媽咧，有5個細路哥，唔忍心睇媽媽死咗，而嗰啲細路哥咧冇媽媽嚇，咁凄涼。咁佢就話咧，佢就將佢嘅手咧過俾我媽媽。咁佢作個法嘅時候咧，我家姐親眼睇到，因為我姐姐嗰時都係懂性嘅，所以我家姐講緊俾我聽嘅。佢作完法之後咧，就原來我媽媽嗰陣時本來真係差不多就嚟死，點知佢就漸漸好翻。而呢個師母咧就漸漸病，即知佢死咗，所以佢哋而家我媽媽仲在生，而家喺溫哥華。咁我家姐同我哥哥嗰日同我傾，佢話：你知唔知我媽媽會好長命㗎咁。原來就係因為佢嗰陣時過咗壽俾我媽媽，都係好事嚟嘅，即係佢都係覺得自己即係生無可戀，亦都冇兒冇睇見我哋咁凄涼，佢唔即係佢唔忍心，係佢過咗壽俾我媽媽。係啦，過咗壽。嗱呢個真實個案啊，真係將個壽過咗俾人哋㗎。哇！呢個世界上都有呢啲嘢嘅真係。係好多嘢㗎，佢同埋佢阿媽有一樣嘢好出奇啦。佢話嗰陣時喺戰前嗰段時間咧，就即係戰爭嗰段時間咧，佢阿媽為咗要幫補家計啦，咁咪要走水貨啊。咁啊走水貨咧，有一次咧就拎住個水貨咧，咁啊走咧就見到有一隻鬼喺後巷翻屋企，行個後巷嗰度阻住佢，唔俾佢過。嗰邊又唔得，右邊又唔得，咁佢個媽咧就卒之同隻鬼講數，佢話你放過我啦，因為你俾我賣咗呢水貨咧，我屋企仲有好多細路仔照顧㗎，我燒金銀衣紙俾你啦咁個鬼咁樣講完數之後咧，咁就匿埋咗，匿埋就死嘅覺得。過咗咧就睇住佢嗰頭燒衣，嗰個鬼就喺另外嘅冷巷度。巷尾，佢第日佢就燒衣，我媽媽唔敢唔燒，佢就話燒衣時就覺得即係嗰隻鬼喺巷尾睇住佢燒。哇！我媽媽好多呢啲嘢㗎，媽媽好即係好陰㗎。喂，唔介意我問你媽媽今年貴庚啊？媽媽今年已經85歲啦。85歲。而家住喺老人院。咁啊，仲有一樣嘢要記住日本仔，你成日好行喎。應承咗唔好唔做喎，大佬。我不嬲都會做。今晚你應承啊？係啊，講過砌我山豬肉啫嘛，我不嬲都係。砌你啊！我想砌下山文嘅。今日又砌山文真係。今晚有啲事唔得閒㗎。唔得閒走。OK，好多謝你尾。咁跟住啦 ，Johnny 你又另外仲有一個自己嘅經歷。係啊，咁我以前喺香港咧，我就喺懲教處度做嘅，咁我就喺守喺赤柱，咁我日本就會知赤柱就大家都知。打仗嘅時候咧，就係集中營嚟嘅，咁亦都好多冤死啊，或者乜嘢，咁亦都相信以前亦都有啲冤獄嘅，咁而家就冇啦，梗係。心照啦，心照。咁我哋耐唔中都會輪下夜更，咁我咁亦都大家都知道赤柱香港嘅死刑就喺赤柱監房度執行嘅，咁佢係另外一個building 咧，一個建築物咧，就係一個刑房嚟。咁但係因為我做嘅時候，其實已經係冇，即係暫緩執行咧，其實仲有。咁嗰個房咧就封咗嘅，即係亦都真係隨時會開翻啦理論上。咁啊，只不過用啲木板間住，咁啊油咗油，咁啊好似望落去封咗。咁其實冇封。咁我記得我有嗰陣時大概係我諗都係差唔多呢個時候，即係當佢7月咁上下。咁有一晚就我去嗰度當更，咁成層都係淨得我一個人。樓下仲有其他同事啦，咁樓上亦都有其他嘅犯人喺度。咁但係到夜晚我哋嗰陣時就所謂翻夜尾咧，就1點半就開始翻工，咁到第二朝8點。咁到3、4點嘅時候，咁即係其實咁我哋即係講真咧，就唔會話企喺度㗎啦。一個人，樓下就有嘅，咁亦都有。因為當然有反喺度，我先至喺度。你都被逼沙膽咗嗰晚。唔係㗎，佢一個人當間心照啦，佢梗係出錯㗎啦。睇唔到，邊有做到足㗎？其實就一定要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係啊，因為懲教處就比較嚴啲嘅，佢每15分鐘係要做一個記錄咁嚟㗎啦，咁就變咗基本上你就唔可以話瞓覺。係。咁但係即係坐啊咁嗰啲嘅，咁我就坐咁到咁上下，突然間我諗都係2點零鐘到啦，開始入咗間啲其他隊啦，就聽到好即係聽到好多人幾個人咁啦喺個嗰個佢行刑室裏邊咧，就係人講嘢，但係你聽唔到佢講咩，即係會發覺佢哋即係喺度自己浸啊咁樣，因為成晚都係咁，咁即係我哋明知道一日一定冇人嘅裏邊，咁咧但係就到臨天光咧，跟住又冇。咁但係嗰陣時亦都係因為工作上需要嗰隻焗住沙膽，其實我哋就可以講唔驚嘅，我哋即係亦都有好多原因，我唔知點解就即係靈界，通常我哋覺得係中國人嘅，但係佢個個都傳來即係個
皇冠就可以 fit 嘅陣晒嘅，咁啊嗰陣唔知啊。咁但係就我覺得相信咧，當然喺靈異界就唔分各界嘅。阿葉大師嗰陣時講過咯。咁嗰陣時變咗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啦。咁其實都仲有一次咧，就係喺另外一笪地方，就係當然咁大家啲年青就比較咁啊，好似你頭先咁飲酒啊，去 rap 咁嘅嘢，咁就好攰好眼瞓，亦都即係瞓着咗可以咁。咁但係因為頭先講咗每15分鐘就要做一個記錄嘅，我哋係打鐘咁樣。咁亦都成層樓得你自己一人當家，其他啲飯當然運晒喺房啦，係咪？咁啊，但係每15分鐘咧，我好靈覺咁有人喺我側邊耳仔去吹口哨，叫醒你，係啦，好似頭先咁。有冇咩嗰首歌啊？咁你醒咗之後咧就冇，咁我哋但係通常吹口哨即係代表喺個耳邊小便咁解啊！靈界係咪咁啊，師傅？咁我就唔理嘅，即係可能我仲有頭先我哋都。絕對唔驚啦！咁我心好似頭先阿新你講好事，因為15分鐘我哋要打鐘啊！如果唔係咧，聽朝會俾人拖㗎。咁我照做，照打鐘就照瞓。咁一路到成晚都臨到天光，咁你都醒㗎啦。就真係成晚都冇鬧過鐘就會。咁同埋講咧，即係當然咧亦都有其他同事，但係其他同事係因為每人都有佢指定嘅崗位，佢唔會每15分鐘走埋嚟叫你。咁同埋如果照走得埋嚟你都知啦。係啊，咁但係好明確係有人喺嗰邊，即係應該係吹口哨聲咁啊會我醒咗，即係佢哋一定會醒。咁就跟住通常我哋都喺個鐘附近嘅嘛。做完之後咁啊繼續休息啊。咁係唔應該嘅，不過即係呢個係事實嘅，咁亦都係好似所以證明有時。靈界啲嘢未必一定做壞事嘅，都會幫手，幫手你做壞事啊！有幾分鐘輪都輪到阿 Bosco 咯喎，到幾分鐘點夠我講啊？快啲嗱聲啊！講住一橛仔先啦。又講住一橛仔啊！梗係啦，上一次咧啱講到呢街啊，咁啲朋友佢話：哇喺邊一度啊？咁啊我唔講得俾你聽㗎，費事影響咗啊！但係有一樣嘢咧，我相信最緊要咧就係話俾一個訊息。俾特別係喺拉街嗰度鬥車揸快車嘅朋友咧，一定要小心，因為咧我哋唔好無端端做咗勾魂使者嘅工具，咁啊揸到嗰度咧，大家尊重啲，係咪？希望嚟講，唔好個汽車變殺人武器啊！應該講話揸到嗰度先至唔可以。咁啊好多嘢。你話每一條街每一條馬路，你都應該要小心駕駛，咁先得㗎嘛，醒啲好冇？因為咧好多其他嘅馬路咧，大家好難飛嘅，屋街同埋呢街好飛，一路可以飛到 Richmond。咁啊，大家嚟講啊，小心揸車啦！嗱，我喺呢度咧，我有個提議啦。嗱，有呢度咧，我最希望呢句説話咧，係呢度有啲議員聽到啊。咁因為我呢次咧就翻大陸旅行咧，發覺有一個好好嘅現象咧，尤其是喺宜昌啊，喺十字路口裏邊嚟講啦，紅燈隔離裏邊嚟講有一盞秒燈嘅。係啊，有10秒、9秒一路去到0秒而先轉紅燈嘅。呢個真係就好過喺呢度咧，就喺個紅綠燈做開 camera。咁嗱頭先啱啊，阿葉大師講呢個相當有用啊！咁啊，一陣間我會講俾大家聽咧，就除咗拉街之外咧，有一條叫 University Highway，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知啊。佢就係 South West Marine Drive， 就係話過出去登巴之後嗰一段路咧，就叫 University Highway。喺呢一度咧，就喺個學生部都登過一個鬼嘅故事。好啦，一陣間新聞之後同大家分享。真係好啦，我哋下半部分再見啦。好啦，進入我哋嘅第2個鐘嘅午夜風鈴。咁啊，較早之前呢，我哋幾位嘉賓嘅朋友啦，上到嚟我哋電台裏邊現身説法，同我哋講咗佢哋喺靈界方面嘅一啲接觸一啲嘅經歷啦。咁啊，非常之多謝阿 May 啦，同埋阿 Johnny 嘅。咁啊，繼續落嚟呢一個第2個鐘頭呢，就輪到我哋幾個主持人啦，就會接聽大家嘅電話啦。記住啦，我哋嘅電話號碼就係7081470 7081470。咁當然咧，喺今天嘅晚上，我哋咧亦都歡迎朋友咧係打電話嚟發表下你自己喺靈界方面嘅一啲經歷之餘咧，我哋亦都有啲嘅獎品以示鼓勵嘅，就會有2份嘅獎品啦。2份嘅獎品包括係咩咧？咁啊，日本仔你唔好講啦，你又一間又搞錯咗嚇。咁啊，請阿杜廣勝考下你啊！獎品第1份係咩咧？第1份咧就係中記，有2份咧係由中記送出嚟㗎，就係中記咧就係話20蚊嘅 coupon。中記嘅地址喺 Kingsway 同埋16 Ken 嗰一度㗎。16咩話？16 Ken 啊
SLOC 哦 can 我聽到佢好似讀16 can 咁。係啊，我哋都16 can 咁啊，另外當然咧，亦都有百老匯攝影器材行送出嚟嘅呢一個嘅菲林啦，分別係每一位幸運兒咧都有3筒嘅，就係呢個400度嘅高解像菲林啦。咁另外仲多謝咧，就係阿新兒啊，上到嚟之餘亦都帶埋禮物啊，咁就係呢個金刀嘅老婆餅一打，咁啊每人都有一打，即係總共有2位幸運兒啊，咁啊每人都有3份嘅獎品。哇，犀利！相當好啦。好喂，其實我有少少係啦。不過我有少少問題想請教阿新兒啫。係咁啊，頭先我哋休息嘅時間嗰時候咧，我就聽到阿新兒講咧，佢就話佢將個老婆餅嘅技術帶咗過嚟溫哥華咧。你喺香港間叫恒香係咪？點解嚟到呢度你唔叫翻恒香咧？呢一個問題真係好啦，係啦，呢個係好，係咪同稅有關咧？定係有啲咩問題？我真係唔嗱，應該用翻係恒香。我哋唔單止話將老婆餅嘅技術係帶咗嚟呢邊，亦將元朗嘅風土人情咧帶過嚟呢邊。咁啊，點解唔叫恒香？我問緊呢個問題啊，點解？唔知講俾我聽下。呢個咧，我要同日本仔咧私人先答嘅，私人解決咗佢。你唔好介意，日本仔成日係喺啲唔適當嘅時候咧做啲唔適當嘅嘢。而家喺度講緊鬼故啊嘛，家長你問咩人哋咧？係啦，我唔啱，我下次先。家小心嚇。OK， 好啦，跟住落嚟咧就阿 Grace，歡迎你午夜風鈴。係。我係 Grace 啊，各位主持你哋好。咁咧就我呢件事咧係發生喺10幾年前㗎，咁我仔出咗世㗎。咁咧就佢即係我個仔咧係我奶奶嗰邊男家咧係排第10個孫，係第一個仔，9個都係女嚟嘅。咁咧跟住咧咁我奶奶好緊張啦，咁嗰陣時咧佢即係太婆啦，佢阿媽咧就死咗㗎啦已經。咁佢話到12朝咧我就要去屯門嗰個我唔記得咗叫乜嘢青松觀啊。咁我要話俾佢聽咧，我而家生咗個男孫啦咁樣。咁咧就12朝之後咧，咁我唔記得係第10幾朝噶啦，就滿月之前嘅。咁有一晚咧，因為我習慣咗瞓覺，我唔閂門嘅，我打開個門瞓覺嘅，即係個房門啊。咁咧半夜嗰陣時咧，咁我就醒咗，突然間咁見到有一個人影咁樣嘅，咁咧就唔係好高，因為太婆咧係寒背嘅，即係駝背唔係寒背。咁咧個人影咧就好矮下嘅。咁咧就係一陣白煙係透明嘅，即係我喺房咧就我對面係廁所嚟噶嘛，咁我淨睇到對面嗰啲嘢嘅，但係咧就有個人影咁，咁我見佢飄下飄下就行嚟我哋 B B 床嗰度，即係 B B 床喺我床側邊啦，咁咧就我淨見到彎低腰咧望住 B B，咁當時我就好驚啊，我心諗哎呀我冇諗就太婆，而係諗係哎呀會唔會有啲鬼搞我個仔啊咁樣，即係心諗啦，咁我就想起身，我起唔到身，咁我想用隻手喐下嗌我先生起身啦。我喐唔到啊，手腳完全喐唔到，跟住佢睇咗一陣之後咧，就飄下塞翻去咯喎。咁咧係滿月之前咧，佢睇過佢2次嘅。咁跟住咧就咁呢件事之後咧，咁我媽屋企裝修啦，咁佢話搬嚟我屋企住，就諗住住1個月。咁跟住我媽、我爸同我細妹就攞嚟住啦，咁啊住另一間房嘅。咁咧就半夜啦，嗰時係夏天好熱嘅，咁佢就開冷氣瞓覺啦，因為我冷氣瞓覺嗰個冷氣。咁嗰時因為咧預備個工人過嚟住咧。咁即係唔使咁熱啦咁樣嘅，咁工人未嚟就我媽話嚟住先咁樣啦。咁開冷氣咧，點知又啪一聲會熄咗喎。再開話乜個冷氣咁樣㗎？咁再開咧又啪一聲又熄咗。跟住佢話話咁熱點瞓啫係咪？咁佢就開風扇啦。跟住開風扇又係喎，一定咧佢就我見我媽咧就一路喊啊，就喺嗰間房咧就一路跪出門口啊，一路跪一路叩頭，一路跪一路叩頭。其實我媽咧就係做過大手術㗎，佢根本就唔可以做呢啲咁嘅動作㗎。咁跟住我聽到，因為我就唔閂門瞓覺㗎嘛，咁我見到聽到我媽嗰晚閂門，因為我開冷氣啊，閂門瞓覺。咁我聽到我媽喊得好緊要，跟住我爸爸咧出嚟猛嗌佢個名喎。咁跟住我唔知咩事啦，哇咁嘈嘅咪走出嚟睇下咩事啦咁。跟住我見我媽，我話阿媽，佢直情唔睬我啊，一路鬼路喊，一路鬼路跪住，一路叩頭。定個頭係咁撞落個地下㗎，咁跟住媽話對唔住啊，我而家走啦咁樣，係咯咁猛喊啊，跟住我知咩事咧，因為我見個太婆睇過我個仔啊嘛，咁我即刻嗌我先生我話係你阿婆㗎啦，你快啲嗌我媽啦，我話如果咪唔掂㗎啦，我當時驚到呢個係咁震啊，成好驚啊，跟住咁我先生咧驚到成個人呆咗，我哋快啲嗌啦，唔掂㗎，你唔嗌嗰陣時我媽已經係跪到去個間屋嘅中間啊，就係到門口咁滯㗎啦，咁跟住咧。我媽咧，我先生就大聲嗌：阿婆你唔好搞我媽啦！佢話佢有俾錢我㗎，佢有俾錢我，佢唔係白食白住㗎。如果你
你咧趕走佢，邊個同你湊七啊咁樣？佢話我仔已經啱出世咋咁。咁佢話你唔係好想我有個仔嘅咩咁樣？咁跟住咧，我媽真係未醒喎。咁我話你快打醒我媽啦。咁我媽咧，我先生就打醒咗我媽。咁跟住咧，佢冇幾耐咧，我媽就醒咗咯喎。咁我先生大聲當住個天咁大聲嗌啦嘛。咁啊醒咗之後咧，佢唔知咩事喎。佢話做乜我喺呢度嘅？我周身骨好痛啊！我好暈啊咁樣咯。咁跟住咧，我同我爸爸我哋3個咧就扶佢上梳化度坐。我妹同埋我女就好驚啊當時。咁我女嗰陣時好細個㗎咋，成家人嘈醒晒啦。咁跟住問佢咩事咧，佢跟住就講俾我哋聽咯，就都斷斷續續。佢話佢仲係好驚，跟住我係即係俾啲熱水佢飲啦，飲完佢成晚直情唔敢瞓啊，唔敢瞓咧。咁第二朝就直情即係我媽個家咧就搬走咯。佢話唔好啦，佢話我寧願租住等裝修啦，我唔敢嚟你屋企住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即係事後佢將個情形講俾我哋聽，就頭先我講嗰啲咁樣啦。咁佢話係你阿婆嚟㗎咁。佢話我咧白食白住喺你屋企想用晒你啲錢咁。佢話我喺度同佢講啦，佢話我俾翻錢你個孫㗎。咁佢話佢唔信。咁咧佢要我一路跪出門口，一路要我走，要我即時走啊咁樣。咁跟住咧就我媽咧就啱啱佢嗰陣以前住嗰度咧樓下有個係盲公嚟㗎，幫人算命就好靈嘅。咁佢就話啦如果你出咗呢個門檻咧，即係個大門口咧，佢話你冇得救㗎啦。哇！咁我想問大師咧，係咪會咁樣嘅咯？因為我講起我都好驚㗎。佢個意思叫話邊一個出咗門口冇得救？我媽。啲跪喺度一路跪。係啦，跪出嚟一路叩頭跪出門口咧，佢冇得救㗎啦。如果一出到門口就冇得救㗎啦。出大門口冇得救㗎啦。好像嗌翻即係跪出到門口就冇得救。就唔係話搬咗出去門口就冇得救。跪咗出門口即係嗰晚啊！嗰晚一路跪一路叩頭咁出門口咧，佢話如果出咗去冇得救。佢話好彩你哋都機警瞓醒佢咁樣咯。咁係咪有咁嘅事嘅咧？有咁嘅可能嘅。其實而家我講我都好驚啊！因為溫哥華我就冇咁驚得咁遠。冇分㗎。又會寫啲又啊唔係啊，係啊，咁我聽翻嚟咁樣，咪冇分㗎，冇分幾遠啦。因為我最近咧就我睇嗰本咧，記唔記得上次嗰咩靈界世界咧？裏邊係講咗㗎，真係冇㗎，你邊度都係遇到㗎，係啊。冇分㗎，無分國界，無分國界嘅。不過咧就會分地點。我太婆真係好恐怖㗎，真係。係嘛？係啊，成日翻嚟睇我仔㗎。佢太愛錫，因為我哋9代單傳得一粒咁嘅塞嗰啲啊。咁啊換句話講就冇辦法啦。咁啊不過咧，有人聽過呢一個嘅呢個經歷嘅時候，都唔好話唔得人驚。一路聽我都毛骨悚然啊，大師！我話有陣時發覺咧，即係自己屋企人嚟㗎，但係都一樣發生喺你身上嘅時候咧，會嘅，你都會好驚啊！會嘅，因為有陣時咧，佢如果係本身過咗身嘅話啦，佢除咗佢本身保持翻個少少嘅生存嘅性在生嗰個時間性格之外咧，佢會性質有些少改變嘅，會有陣時咧會比較易生前咧就更加盲塞，因為咧佢會知道咧，有陣時佢好生前嗰次做唔到嗰啲嘢，當佢一死咗之後咧，鬼有六通㗎嘛，佢會覺得佢自己個 power 大咗啦，佢反為會做惡㗎。係啊，我睇咗嗰本書，佢都係咁講，因為佢仲係靈界，咪未去到幽靈嗰個境界，所以一定仲有少少係陽間嘅嘢。我都睇咗睇戲嘅時候都睇到係嘛？你講嘢真係好精彩嘅。OK，跟住落嚟，我哋有張先生喺電話度。張生你好，午夜風鈴。OK，各位主持你好。張生你好。梁思慧你好。你好，大家好。因為我同你有數面之緣㗎啦。係啊，早幾個月前你介紹個朋友買咗部車啊嘛。係啊。佢冇揸你錢啊嘛？言歸正傳啊。係啊，佢有冇揸你錢啊佢啊？梗冇啦。又關最緊要冇揸你錢啊！張生請講。言歸正傳啊，呢件事情咧就發生喺27年前。1973年，當時我喺香港咧就係同埋幾個啲老友咧就攝影發燒友嚟嘅，咁有一間廠就邀請我哋去星馬泰旅遊影下相啦。事情發生咧就記得好清楚，就喺怡保開始嘅。咁因為當年咧個導遊講怡保咧就出產最靚嘅咧就係所謂叫做沙河粉啦。咁我食完晏之後咧就要去呢一個檳城。途中咧就經過呢個霹靂洞同埋呢個萬佛寺，咁我哋車去到萬佛寺山腳之下咧，咁因為個寺就喺山上邊嘅，咁我哋要行上去，咁沿途咧就有好多啲小賣店啊，即係賣嗰啲工藝品啊、土產啊咁樣，
咁我心急啊，諗住一個人啊，一馬當先上去影咗相先啦，諗住。咁我行到上山頂咧，就見到有一個行家，即係同事，即係一齊去影相噶啦。咁啊，佢指住個紙嚟啦。佢話：有鬼求必應咩？我想揾個人影下相都冇。啱啦，老張，你埋嚟同我影幾幅相啦。咁啊，我哋叫佢做陳先生啦，當啱唔啱啊？咁我即管同佢攞幾個景啦。咁嗰陣時應該大概係食完晏，去完之後咧係4點鬆啲度啦。咁啊，同佢影咗幾幅相之後咧 ，OK， 咁啊冇事啦。跟住我就去到呢個檳城啦。咁住喺檳城咧，嗰時最一流嘅酒店咧就叫做美倫酒店。咁啊，同我哋香港美倫酒店喺巷口度咧都係姊妹店啦。咁入到去咧，咁我同佢同房，咁間房就好大嘅。咁就有一個所謂叫做即係起座廳，跟住咧有一排啲屏風咧就間住晒梳窿嘅，就2張雙人床。咁佢又瞓一張，我瞓一張啦。瞓到半夜，咁啊突然間佢叫醒我，佢話老張，出邊好多人行嚟行去啊，唔掂啊咁樣。我唔係啊嘛，咁我行出去望一望，我冇啊，冇咁嘅事㗎。我話我可能你今日攰咗滯啦，上山影相，我瞓覺啦，咁我再瞓。唔夠冇幾耐，又將叫醒我，又老張唔掂啦，我見到啲人咧喺騎樓行入嚟㗎咁樣。我心諗有冇搞錯喺騎樓行入嚟？因為嗰陣時美倫酒店大概都係4-5層高嘅啫，咁有個走馬騎樓嘅，咁點行入嚟啊？咁我開燈啦，開燈睇之後，我冇喎，我話老陳我真係睇唔到嘢喎咁樣。佢話唔係啊，我見到啲人咧執滿晒嗰個廳，同埋咧喺嗰個騎樓嗰度一路係咁行入嚟。咁我咁啦，話大家開咗燈嚟瞓覺啦，一路傾下偈啦咁樣。咁啊，差唔多到天光嘅時候啦，5點幾啦。佢話老張，佢話拜託你啦，你同我領隊講咧，今日咧我就唔跟你哋去，因為我哋應該最後一站咧就喺呢一個檳城就飛去 Bangkok 嘅。佢話我自己會嚟呢個機場接你哋啦，就你唔需要等我啦，你麻煩你同我將個行李交俾嗰個領隊啦。我 OK 冇所謂啦。好啦，喺機場我見到佢翻嚟啦，咁佢都算做幾醒目。我喂，你今朝走去邊度嘅啊？佢話唔掂啊，我即刻坐老的走到去麥佛寺嗰度還神啊咁樣。講錯嘢啊！佢講錯嘢，衰多口啦。咁我話你都算醒目喎，今日跟住你翻香港咪好唔掂？操兵咁操，坐飛機翻嚟。好啦，事情仲未了結喎。咁啊翻到香港之後咧，咁我哋有個聚會，一個星期到啦。咁啊我啲相出嚟，大家即係你彈我，我彈你啦。咁佢自己本身有個黑房嘅，就掃晒啲相。咁我出嚟睇，因為我揸相機同佢攞景同佢影相，我明明記得係冇人喺度嘅。而且嗰時係4點鬆啲到，日光日白。咁喺遠處嗰度咧，因為萬佛寺行出嚟一個好大嘅空地，咁我哋望到晒全個景嘅。咁我同佢攞景嘅時候咧，我知道係冇人嘅，但嗰啲相咧有1-2張隱約見到咧。好多人頭啊，有啲戴波帽啊，有啲有尾巴，即係嗰啲牆邊啦。咁佢俾我睇，咁我真係覺得好奇怪，冇理由嘅喎。我揸相機，我同你影相係冇咁嘅事情發生嘅。咁我自己晒出嚟㗎咁樣，咁啲隊友走嚟睇啦，不可思議，毫無解釋。呢個真。咁點解佢衰多口咧？因為佢上面麥佛寺上面咧有4個大字。寫住有求必應，紅色嘅。咁佢自己講係有鬼求必應咩？咁樣講到咁我想問下大師，係咪有時真係喺啲咁嘅地方係唔適宜亂講説話咧？係可以係咁講啦。同埋咧就係我發覺咧有求必應呢4句咧，多數係喺道廟嗰度嚟到有嘅，就好少喺佛寺嗰度嚟有嘅。佢呢個就我記得好似係萬佛寺嚟㗎。佢寺佢就雖然叫寺啦，但係問題我相信嘅行法係可能係道家法。因為如果咧係佛寺裏邊嚟講咧，就大開方便之門咧，就佛係有慈悲之心咧，就唔會話你講錯説話佢就
佢就搞翻你轉頭啊咁樣喐你㗎嚇，就唔會話喐你嘅，即係第時你埋單計數嗰陣時就先咧，嗰啲另外一回事，下回分解嚇。咁到時可能俾張單俾你更大單都未定。咁啊係，用錢都搞唔掂。係啦，但係問題咧就係如果你頭先你講嗰4個字咧，就通常嚟講咧就喺道家嘅道壇裏邊就會有嘅。都有㗎。係啦，好似你睇下黃大仙咧，咁佢哋有求必應咁呢幾樣喎，即係女祖先知。但係如果真係我哋剛才可能張生問題就係一講錯嘢嘅時候咧，有咩解決辦法去兜一兜咧？咁啊呢個正所謂就係解鈴還須解繫鈴人啊，因為既然係呢樣嘢嘅話咧，佢又唔係立即懲戒你，佢只係俾個先兆俾你咧，咁你就應該係即刻要四疏知訂啦，收到啦，所以佢啊都算醒目，即刻坐的士去。不過計我話就唔係話淨係喺個廟寺嗰度係講錯咗亂咁噏嘅，你出到處世啊嚇，同人傾偈都唔好亂噏啊！你成日咁，點解又做錯嘢嘅？係啊，我都唔明啦。多謝晒，講完啦。係，OK，多謝晒你電話，張生嚇，多謝。多謝啊！咁啊有陣時發覺咧，就真係千祈唔好亂噏嘢嚇，亂噏嘢咧有陣時真係禍從口出咧，你點補飛都補唔到。尤其是係千祈唔好喺道光聖面前亂噏啊，咩嗰度報仇啊嗰啲真係。仲有一樣嘢啦，可以講一講咧，就係話一個人啊，自己留意下個嘴型啊。你自己對個鏡睇睇啦。如果自己嘅本身嘴型唔靚咧，佢講嘅嘢咧有陣時好怪咧。就譬如你明明係用心，你唔係想得罪人咧，你用心想討好人都好啦，但係你講咗出嚟咧，你對方聽唔入耳。啲講者無心，聽者有意。係啦，咁咧呢度嘅嘴型唯一都係日本仔啫。又係我啊！咁靚，話爛你好，跟住我哋有你。跟住落嚟咧，我哋有另一位聽眾喺 Calgary 打嚟嘅，邵生你好。你好，各位好。係你好。咁咧我就講兩件事嘅，咁嗰兩件事咧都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嘅。係。咁第一件咧就大概嚟講咧就係1978年喺香港㗎。咁嗰個情形就係咁樣㗎，就嗰陣時咧我就喺葵涌梨木道嗰度咧就有一間玩具廠嗰度咧就做嘢，咁嗰陣時係做暑期工。咁嗰個情形咧就咁樣嘅，咁咧就我咧就嗰年咧去嗰度做暑期工咧就要落貨倉點貨。咁喺點貨嘅時候嚟講咧，我就行到去，因為佢貨倉嚟講啊，通常都分開好多行噶嘛。咁我咧就行到去咧最尾嗰行，咁咧我就突然間感覺到咧。有啲嘢咧好快嘅喺我身邊嗰度咧就衝過，咁我咧嗰陣時嚟講我就好後生，我得10幾歲啊嗰陣時，咁咧就好本能咁樣，咁我就擰轉身睇下咯，咁咧我就見到咧有一個，即係嗰陣時嚟講，因為我自己本身嚟講嗰陣時我已經有5尺9寸高，咁我擰轉身一睇，咁我見到咦呢有一個。我真係好記得嘅，到而家都咁咧就係一個白色嘅物體，就長頭髮嘅，就着住民初裝嘅。哇！咁咧就嗰陣時嚟講咧，我望到我都嚇到目定口呆啦。跟住咧就好有趣地咧，或者而家就講啊，梗係好趣啦，有趣啦，但係以當時嚟講咧真係嚇到面都青埋。係。咁咧就我見到嗰個，即係因為嗰陣時嗰個影咧係背住我嘅，嗰個物體啊背住我嘅，咁咧佢就突然間咧就擰轉身喺左邊擰轉身，擰翻轉頭就我見到個樣，我見到晒佢嘅五官嘅，白雪雪嘅，佢對住我笑笑，跟住咧就啜一聲喺個轉角嗰度咧就消失咗啦。咁我咧就企咗喺度，我唔知經過咗幾耐啦嚇。咁我咪好本能啦，即係嗰陣時可能僆仔好奇心大，冇理由嘅。咁啊跟住嚟講，咪走去嗰個轉角度睇下咯，乜都冇。而且嗰個貨倉只係得一個出口嘅啫，嗰個出口嗰度就有個人咧喺度做嘢嘅。咁佢就肯定有一樣嘢，因為佢係做收發㗎嘛，佢就肯定冇人出過去，亦都冇人入過去，除咗我。咁後來嚟講咧，即係有啲老工人咧，同埋嗰啲security 啊，咁咧喺嗰度嚟講都做咗好耐嘅。咁佢話咧，其實咧即係佢就唔想，即係我唔知佢講真定講假啦。咁佢話佢就唔想嚇親啲後生嘅。佢就話咧，其實嗰度嚟講咧，喺日治時代嚟講咧，
就一個即係嚟講係嗰啲行刑場嚟㗎。哦。咁如果各位喺香港嚟講咧，都有一段住過一段好長時間嘅人咧，尤其是如果住喺葵涌區咧，都知道梨木道咧有一間玩具廠咧，就係、都好猛鬼嘅，因為佢嗰喺大概1960幾年咧，佢嗰間玩具廠嘅前身咧就係一間鞋廠嚟嘅，就曾經發生過火災，就燒死咗10幾人嘅。咁我後來我先知啦，咁我就唔敢肯定，我當時我見到嗰啲係乜嘢。咁但係即係聽咗咁，即係當時嚟講我唔知係咩啦。咁聽我一路都冇同屋企人講，我爸媽都唔知，就算啱結咗婚，我老婆都唔知。咁啊到而家嚟講，我就感覺到咯，就係話好似嚟講咧，就我應該係見到靈界嘅嘢啦。唔係好似，我相信你講得咁清楚，直情都係我做呢個節目咁耐，你係第一位可以形容到見到佢個樣，即係面青啊，睇埋五官，即係通常一般咧，我哋聽到好多聽眾朋友講咧，都係只係見到個一陣風啊，一陣煙啊，冇咗啦，咁啊冇咗。咁咧自從嗰次之後嚟講咧，咁啊我個人咧，我成日都認住咧，好似有啲嘢咧喺我後邊跟住我。保護你還是咩先？我唔敢肯定，但係嚟講我即係嚟講咧，就總之成日都覺得咧，我後邊有嘢跟住我啦。直至到而家都好似係，但我唔敢肯定。咁你嘅自從嗰次之後遇到嗰件事之後啊，好唔好運？我唔知道我叫好運定唔好運啦，因為事關咧我自己本身嚟講咧，就當時嚟講屋企個家庭環境就唔係咁好嘅。咁我咧嗰陣時咧，即係我自從讀中學開始啦。咁嗰陣時我諗大家都清楚，就70幾年嘅時代咧，好多人嚟講喺暑期嗰陣時都走出去做暑期工噶嘛。咁自從嗰次之後嚟講咧，我就打後嗰幾年咧，我一路都揾唔到工做嘅。咁同埋嚟講，我屋企個即係我自己感覺到咧，就我亦都睇到啦，我屋企個經濟都唔係咁好。咁呢個嚟講咧，就係第一件事啦，就係1978年。咁第二件嚟講咧，就喺1987年。咁嗰陣時咧，我就開始即係我已經出咗嚟做嘢㗎啦。咁咧就因為工作上嘅關係咧，我就派上去中國咧，就從事嚟講嗰啲中國貿易，差唔多嚟講係周圍走，因為嗰時係後生啊嘛。咁咧就去咗江蘇省常州市，我唔知道你哋知唔知邊度係常州啦。咁咧就常州裏邊咧就有一個叫武進縣。咁嗰年咧我就喺嗰度。最多靚女嗰度啊？可以咁講。咁咧我去嗰度公幹啦。咁嗰陣時咧做完嘢，因為當時嚟講咧87年嚟講咧喺中國嗰度都差唔多叫做比較熟啦。咁咧就佢哋嗰個點樣講法啦？即係嗰啲賓館啊嗰啲咁咧都唔係咁多，比較落後啲啦。可以咁講啦。咁咧我就喺武進縣，因為佢當時嚟講嗰度都冇好似而家發展得咁好啊。咁咧就我做完嘢咧，跟住我搭翻車上去咧，就翻嚟常州市。咁咧就住咗一間叫做常州賓館。咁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啦，因為其實常州賓館嘅歷史咧就好源遠流長嘅，因為佢本身嚟講咧，陣時嚟講係一個富豪嘅住宅嚟嘅。咁咧就到清末啦，差唔多太平天國時代咧，就曾經嚟講，因為太平軍就真係打江蘇啦嚇。咁咧就當時嚟講個兩廣總督衙門就由南京退咗落蘇州，蘇州就退咗去常州。咁嗰度曾經亦都做過嚟講咧兩廣總督衙門嗰個叫做臨時嘅辦事處啦嚇。咁咧嗰晚我記得咧就我7點鐘就食完飯，因為當時嚟講咧，我諗大家都知㗎啦，就話喺大陸嚟講就好得意㗎嘛，佢嗰啲餐廳嚟講咧就一日嚟講咧就淨係開6個鐘頭嘅啫嘛。咁就係話譬如而家嚟講咧夜晚黑佢咧就5點鐘開食晚飯，咁啊6點、7點、8點食完嚟講咧就大佬你8點鐘以後我哋去咧，你拍爛門佢都唔開門㗎嘛。公家㗎嘛嗰陣時。係啊，嗰陣時仲係阿公㗎嘛，佢唔睬你㗎嘛。咁我7點鐘我食完飯，我跟住嚟講我咪翻賓館，跟住我就翻入房啦，沖涼啦咁樣。
嗰日咧，因為我周居勞頓，因為我一早已經走出去做嘢，咁啊好攰，咁我跟住嚟講咧，我就走去瞓覺。我記得當晚嚟講咧，我仲要走去有啲應酬，因為當時嚟講嘅風氣就話，如果你唔應酬，你又乜都唔使做噶啦。咁我咪小睡片刻咯。咁咧就好奇怪，因為點解我瞓覺嗰陣時咧，我好記得㗎，因為當佢間嘢就好得意嘅，因為嗰時係夏天，就係冇嗰個冷氣嘅。咁咧我就要開咗啲窗，咁啊開埋啲氣窗，咁我真係瞓到。咁啊7點零鐘啦，咁啊我瞓啦，我都唔知瞓咗幾耐，我突然間咧，我就感覺到嚟講咧醒咗，但我唔喐得嘅喎，我隻眼我就睇唔到嘢嘅，冇清醒啊，我覺得。咁咧我自己感覺到本能地咧就有啲嘢嚟講咧就走埋我身邊。咁我話即係嚟講啊，基於一個好自然嘅反應啦，咁我咪就想走去睇下係咩一回事咯。咁咧我就花咗好大嘅氣力咧，我好似感覺到我走去睇到啲嘢。咁咧就係一個嚟講咧着輕裝嘅嘢咧就行埋嚟，我已經知道嗰啲係咩嚟啦嗰陣時，唔對路啊！咁我想盡量掙扎起身啦咁樣，跟住嚟講咧我都做唔到。咁我後來嚟講咧，我就好本能，我唔知道邊個教我嘅喎，我就點講咧？我就叫觀世音菩薩打救我，即係冇人教過我嘅喎。咁我話咁一講完之後嚟講咧，跟住佢就定咗唔喐，佢企咗喺度。跟住我再練咗幾次，跟住佢就擰轉身，冇咗。跟住我就起翻身，我成身軟晒，成身汗。咁我嗰陣時我睇個鐘，當時睇個鐘係大概嚟講係10點鐘。咁差唔多嗰個時間嚟講咧，就有人敲門啦，就係我約定嗰個人要聚會嗰個人咧，佢當時嚟講就入嚟啦。咁我就好本能嘅問佢：你有冇見到人走過出嚟？佢話冇啊，我喺度出邊敲咗好耐門啦。你而家先走出嚟開門，點我仲啱想擰轉身仔服務台問下，究竟你有冇出去先？哇！即係你直情係個時間嗰個時候咧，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唔係嘛，唔知做乜嘢，我係好本能地咧感覺到係有啲嘢唔妥。但係如果你話你係本能，應該佢敲過你門，咁你又唔知佢敲門，即係講你去喺個空間裏邊咧，你係停頓咗又或者真係停頓晒㗎，好得人驚㗎，因為當時嚟講我睇到嗰啲嘢嚟講係淨係嚟講係我係見到佢，我後邊嗰啲家私啊，任何佈置我乜都見唔到嘅。阿邵生咧，佢個本能係非常之強，佢講兩個故事裏邊總共講咗7個本能出嚟。係啊，因為點解咧？即係我亦都問過咧，有一啲本身嚟講佢係喺道家裏邊嗰啲，即係修道嗰啲人咧，佢話咧我呢個人咧可能嚟講係陽氣重啊，同埋嚟講咧，比較佢話講得，如果係世俗人講應該係夠硬頸啊。如果唔係咧，晨早如果你見到啲嘢，應該嚇破膽嘅。咁啊，因人而異啦。咁同埋咧，即係自此以後嚟講咧，我就又話齋，頭先同你咁樣講咯，即係好似有啲嘢喺後邊跟住我咯。咁我係跟住嚟講，我翻香港啦。咁咧真係唔知係真係有係咪咁黑啦？我翻到去，我原本嗰單生意已經講好晒，我應該嚟講咧就對公司係有貢獻。但係嚟講，我翻咗落去唔夠半個月啦，公司突然間炒咗我。咁於是乎咧，我就喺屋企嚟講咧，我足足坐咗9個月，我先至揾到第二份工作。而且我每一份工作嚟講咧，喺3年裏邊啊，我冇一份工作嚟講咧，我係做多過半年嘅。家陣解決咗未啊？我嚟到呢度嚟講，我一樣係咁。哎呀，咁你都真係要揾啲高人咧，係打救下你先啊！好啦，咁啊多謝晒呢位朋友嘅電話，咁啊跟住落嚟我哋有伍太嘅電話，伍太你好，午夜風鈴。係各位主持人你哋好。係伍太，請大聲少少嚇。係請講。我講呢件事咧，就係舊年我有個有一對朋友咧嚟探我，咁佢哋咧就好唔開心，咁我問佢咩事啦，咁我就話俾我聽，就即係佢屋企發生好多事。咁而家咧即係兩個老人家變咗好孤零，咁我問佢點解，佢話原本咧佢喺97年之前咧。就嗰陣時樓價好高嘅，咁佢哋咧就喺太古城有2層樓，咁就因為佢個新抱好孝順，同埋仔咧就話佢不如咁啦，我哋唔好分開住一齊住啦。咁
咁我哋就去睇屋啦，就睇到天后廟度，佢有一層樓相當好，即係又高又大啦，有成2000幾尺。咁佢哋咧買嘅時候就買到好低價，即係以當時高價嚟講，用咗嗰個價錢買咧就好抵買。而佢太古城嗰2層樓就可以高價賣咗出去，所以變咗佢有錢賺，就好開心。咁呢間都好旺啦咁樣。咁我哋咧就抌好多錢落去裝修呢間屋啦。咁裝修完之後咧，就一齊住好開心。初初就係好開心頭嗰個月，但係咧試過有幾次咧，嗰個朋友咧即係老人家嚟，個女個老人家就話佢煮緊飯嘅時候，見到有個人咁經過，佢以為個仔放工。佢就話：嘿，做乜咁都唔叫聲我啊？咁樣冇人答佢。咁啊算啦，佢一路係咁煮飯，跟住冇幾耐，收你人開門，咁個仔入咗嚟。咦？頭先你唔入過嚟咩？佢仔我而家先放工。咁佢阿媽咦？仲喺度撳通個眼花，咁啊算啦，佢冇記呢件事。咁隔得2次又係咁樣，都係黃昏時間。佢覺得好奇怪，點解會咁咧？咁佢即係呢件事嚟講，佢諗啊，唔知有咩唔妥乜？咁跟住揾個即係有個朋友嚟探佢，即係少少嗰啲風水嗰類嘢。個朋友話：你間都唔係好妥乜乜，教你點擠嘢點擠嘢。咁佢都唔係啊，我哋都覺得好開心啊。即係唔係點信佢？已經冇幾耐啦，佢發覺個新抱咧有啲唔妥。佢新抱咧即係開始成日發脾氣個人，喐喺度掟嘢度，即係好猛整個人。整下咧，直情即係鬧佢2個老人家。即係為咗好多小事可以發變咗好大嘅事，係咁鬧，整到大家家嘈屋閉。跟住咧，佢仔好夜都唔翻嚟，佢好奇怪點解咧？原來個仔咧有外遇啊？唔係爛賭啊！賭到咧去澳門賭啊！直情今日來回都即刻去賭完先翻工，嗰隻就可以賭到咁七彩啊！咁咧輸到咧後尾生咗大耳窿子，咁樣咧就唔得了啦，追咗嚟幾次。咁佢哋咧就哇咁唔掂啦，還完一次又一次，還到屋企冇晒錢點咧？咁跟住新抱咧就污言穢語乜都鬧齊。佢兩公婆覺得好奇怪，點解佢哋平時咁斯文，做秘書會咁樣講説話㗎？個新抱話：我係咁㗎啦，點，即係好難聽嘅説話都講出口。咁佢兩公即係兩個老人家就好心痛，個仔又爛到，又搞到咁，個新抱又咁。唉，算啦，不睇咗啲孫份上咁啊算啦。點知個孫咧又冇心機讀書，曾經同佢打長途電話打成幾個鐘頭。咁問個孫點解你咁樣打法？個孫話：我唔係啊，打咗好少時間啫嘛。佢唔係啊，打幾個鐘頭啊。個孫話：我真係唔覺㗎咁樣。咁個老人家覺得真係好唔妥呢間屋，不如搬啊咁樣。個大新抱就話：搬得咁易咩？你快啲俾翻錢我咁樣，即係為咗呢啲錢啊，即係乜嘢人情都唔使講啦，簡直。佢話：咁我同你湊大兩個細蚊仔，咁又點計咧咁樣？就係成日為咗啲家庭事咧，搞到好唔開心。最後個仔咧就個大窿衰到上門咧，淋咳啊嗰啲咩，即係最唔好嘅嘢都發生啦。咁仲後來嗰個新抱咧就接黑社會嚟添，同個家婆鬥。佢話：我呢間屋咧係我嘅，我買咗，我攞晒錢，搞到好慘好慘。跟住咧呢2個老人家咧喺登報紙就話同個仔脫離父子關係。咁佢跟住個仔個新抱就話：你個仔咁爛到乜，有乜嘢污言穢語鬧，仲要鬧人哋3代以前啲嘢乜，即係好難聽嘅説話講。跟住佢話同個仔離婚，咁變咗嗰2個細蚊仔好唔開心，讀唔到書又剩，即係成間屋咧，即係成間屋好似即係成個支離破碎咁樣。嗰2個老人家話：即係搞唔到會變到咁樣嘅。咁佢賤價就賣咗間屋。分開咗之後咧，就第2個人嚟接手，嗰個就陳方安生個細佬買咗呢間屋。如果唔夠2個月就撞車，撞車。不過佢冇事，但係佢太太好大件事。不過係聽翻嚟嘅。不過即係始終聽你講咧，一間都似乎即係大師呢啲就係一個屋嘅問題，風水嘅問題。呢個就係因為佢裝修過咧，可能係擇日咧就冇經過擇日啦，或者動到有啲唔好嘅氣啊。咁啊搞到成間屋家嘈屋閉啊！好啦，咁啊節目時間咧亦都就剩翻唔多啦。咁啊，杜廣正咧喺節目開始第一下，我哋呢一個上半部分嘅末段啊，就講咗咧有關咧就係呢一個嘅有關呢個嘅咩街啊，
佢條 University Highway。到你啦，杜生，到你啦，下一次啊，翻嚟啦，下一次啊，仲有4分鐘，你快啲講埋。4分鐘點講得晒啊？我哋就好精彩喎，講俾大家聽啊！4分鐘都講，係啊，都唔會講啊，揾新年講話俾你聽啊，你濃縮啲啊。不過有啲嘢想問下葉。好啊，好啊，係親身嘅經歷。咁啊，其實咧就係每個人都試過俾鬼襲，但我相信除咗日本仔啦，唔係我都有㗎。你瞓覺唔眯埋，即係唔使眯埋隻眼嘅，都好似瞓着咁樣。唔係佢襲，佢講俾我聽，佢襲鬼就試過。你俾鬼襲。不過有段時間我俾鬼咧就有即係成日俾鬼襲。我發覺咧，我成身都唔喐得，我發覺唯一一度地方喐得就隻眼，唔係。有試過咩？就平時唔喐嗰啲地方，嗰陣喐得。可能係條脷喐啫啦。有冇咁巧啊？我試過好多次俾鬼襲啦，我就試過即係曾經嘗試過手啊、腳啊、頭啊同埋周啊咁多。但係一樣嘢咧，唯一我試得到，原來我吐到口水喎。吐到口水。係啊，一吐之後咧，我就會醒㗎喎。哇！咁我發覺咗之後咧，我就逢係有鬼襲親嘅話咧，我就會吐。你喺咩情況之下，你第一次係吐口水嘅咧？我試嘛，周圍嗌又唔得，樣樣都唔得。我試下吐唔到口水先，我吐，真係吐得出咯。喂，次次都俾個老婆鬧。喂，呢啲呢啲中國傳統嚟喎，12億人口咧，我相信呢個10億人口係吐口水。不過呢樣嘢有冇得解釋咧，大師？係，咁啊呢個就係我諗關係到嘅氣功。因為佢嘅氣出唔到咧，就喺個口度。可能係咪連鬼都敗咗佢？係吐口水咧，嗱呢啲叫做係可能咧就叫做係以污穢就自污穢啦。咁啊，因為佢本身污穢，你用翻啲污穢嚟到對翻佢咁。咁啊呢招咧我就未人聽過，不過我相信咧都係唔做好過做啦。好啦，咁啊今日咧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好多謝新年咧上到嚟我哋嘅節目當中同我哋分享啊。咁亦都請阿大師公佈今日嘅兩位幸運兒啦。嗱，今日咧就係第一位咧就第二位講嘅叫做 Grace 啊，咁咧佢話一個仔就10個孫嚇，佢話太婆咧就係趕佢個媽出街嗰個，係啊，嗰個好動嗰個幾好嚇。咁啊第二位咧就喺卡格里嗰方面咧就阿邵先生嘅話喺常州遇鬼記嗰個嚇，好詳細講得，係講得非常之詳細。但係卡格里嗰個咧，就問題就佢自由度啦，好嘛？自由度啦，佢中意送。我哋嘅獎品咧就自由度慢慢寄俾佢啊。係啦，因為佢話佢係一路有嘢跟住佢咧，就話唔係幾好運咁啊，相信由今次開始之後咧，佢就轉翻個好運啦。係啦，因為我有少少嘅禮物啦，我相信咁多觀眾講過啦，個個都講得咁好，不如咁啦，我哋額外每位都送多一打老婆。哇！真係唔話得，我哋對面嘅同事即刻阿水哥，即刻拗頭啦！咁啊，如果係心機朋友係今晚打電話上嚟嘅聽眾朋友咧，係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咧，希望佢哋啊自己有冇啊？係有晒啦，有晒啦！多謝晒 Jenny。希望下次各位啦朋友多啲踴躍啦，打電話上嚟啦。梗係要啦，要啊！Jenny多啲送啲 coupon 出嚟啊！ OK，咁啊，嘅節目夠鐘啦，多謝大家，thank you，拜拜。